你哋信唔信呢個客淨係剪冇電髮都做到呢個效果？睇完呢條片，你哋同翻髮型師講話要咁剪，電髮錢都慳翻。首先呢個客人屬於天生攣微微彎嘅髮質，呢個頭要係天生攣先做到噶，如果天生好直就做唔到。又或者如果你個頭係天生爆到阿媽都唔認得好毛躁嘅髮質都做唔到。總括而言，我就幫個頭剪咗個高層次剪裁，令到個頭嘅結構同線條感出翻嚟。因為你個頭如果冇層次冇結構嘅話，個頭就會太重堆埋一嚿嘢。頭髮係有重量嘅，即使你電髮都好啦。如果你冇剪層次冇剪結構嘅話，個頭就一堆嘢一紮嘢，顯到個頭好重，頭頂好扁，塊面好大。所以成日見到有人話電髮電到一嚿嘢一紮嘢，其實唔係電嘅關係，係剪嘅關係。我覺得無論咩髮型都好啦，剪頭髮係最重要嘅。至於高層次點剪，可以睇翻我之前一條影片，佢係一個極速簡單剪高層次嘅 concept， 唔係唯一方法，非常適合一啲好少剪層次唔係好擅長嘅朋友仔。你用完我嘅方法，你就知啲頭髮點樣行點樣走，之後你再用唔同方法 detail 咁樣去剪，成件事易好多，明確好多。咁而家呢個客剪完啦，佢而家濕嘅狀態，你見到成個頭嘅線條出晒嚟，落翻 mousse 吹乾佢，電髮錢都慳翻，搞掂。